至少要等到警方結案，向社會同公眾宣布你係無罪。而家你仲係保釋候審，仲未解除你係犯罪嫌疑人嘅身份。雖然你而家可以翻去公司正常做嘢，但係以你而家嘅情況，想重新做翻董事長，我驚你唔會得到你期望嘅支持，反而會操之過急。你講得啱，我會用最短嘅時間洗脫罪名，只要攞到銷案同埋釋放證明，即刻召開董事會，重新投票。分局支隊同雁隊長有咩唔同啊？一樣，亦都唔同。金融街刑警大隊係分局支隊下屬嘅其中一隊，我哋咧係佢哋上級。今次係支隊過嚟調查？係咁，同金融街調查有咩分別啊？支隊阿頭想親自調查呢單案，可以行未啊？口罩，仲要戴啲咩啊？哎呀，嗱，戴頂帽啊，戴邊頂好啊？戴呢頂啊？哦。佢唔咬人噶，好聽話噶。哎呀，咪就係佢啦！咩事啊？即係佢嘛？哇！呢個大陣仗嘅，真係手啊！睇晒啦，唔差佢啦，而家有啲咩事啊？見得光噶。喺邊嗰啲啊？我嚟介紹下，呢位咧係文禮分局刑偵支隊嘅秦大隊長，呢位咧就係趙尋。秦大隊長你好，要麻煩你啦。好，咁我直接問啦。呢啲嘢係咪都係俾你㗎？而家啲嘢喺邊啊？喺我宿舍。你睇清楚，係咪一樣嘢都冇拒絕或者還俾佢？咁多咁貴嘅嘢，已經遠遠超出你嘅收入，亦唔係你消費能力負擔到。你當時喺收嗰陣，有冇少少覺得忐忑不安啊？我婉拒過佢好多次，每次都俾成董話翻轉頭，話作為助理要陪佢出席唔同嘅商務活動同飯局，呢一啲嘢都係為咗工作需要。佢咁講你就信？咁奢侈，已經遠遠超出一個助理要有嘅。而且我唔信你個心唔知道，佢咁做係借做嘢為名，公器私用，係咪啊？除咗做嘢之外，我從來都冇用過嗰啲嘢。咁你知唔知道佢送呢啲奢侈品俾你，除咗佢同你講嗰啲冠冕堂皇嘅理由之外，可能仲有其他嘅意思呢？有冇啊？既然覺得有，咁你仲收？你知唔知道接受一個男人昂貴嘅禮物，你冇表示拒絕，咁做對於呢個男人嚟講，你接受嘅可能唔單止係
呢啲禮物啊？我唔知道仲可以點樣拒絕。係唔可以拒絕，唔識拒絕，定係唔敢拒絕啊？我指嘅係唔會反面嘅嗰種拒絕。既然係要拒絕，我仲需要思前想後咁多顧慮嘅咩？你係咪真心想拒絕噶？我問你啊，你係咪好中意佢送俾你嗰啲奢侈品？當然啦，我相信而家好多嘅後生女見到你呢份清單嘅時候，想唔心動、唔中意，的確有啲難度嘅。但係你知道呢個嫌疑人係個情場老手，佢中意得你，唔會只係送嘢俾你就算數。有冇完全唔顧及你嘅感受，夾硬嚟啊？有冇啊？係咁，就算佢再溫柔都好，你都應該明白佢係咩意思。你係咪從來冇諗過接受佢嘅追求啊？咁佢追你，你係點諗㗎啦？佢有家室，我亦唔中意佢。既然你唔中意佢，你有冇明確咁同佢表達過你唔願意？我有。譬如我唔想，唔好咁樣，唔得，再係咁我報警㗎。咁你係點樣表達㗎？我盡量避開佢，唔同佢單獨相處。你避得過初一都避唔過15啦。你哋兩個朝見口晚見面，親密無間，3個幾月90幾日啊！咁長嘅時間，你有冇向任何一個相關執法單位投訴舉報過佢騷擾你啊？我唔知道揾邊個投訴。咁你有冇諗過報警拉佢？佢係個名人，只係一啲言語同小動作都唔過分，好難舉證。我驚。所以你就一直咁樣默默忍受，默默忍咗3個幾月。你喺度等咩啊？你等緊佢送啲更貴嘅嘢俾你啊？你知唔知道啊？由於你冇明確對佢表示過拒絕，佢就會變本加厲，由語言到動作，然後逐步升級，直到侵犯你嘅身體。你有冇諗過？我唔信你冇諗過。既然諗過，你都冇防範於未然。我再問你個問題啊！咁嘅情況，你都唔諗住辭職啊？我好珍惜呢份工。你睇下呢個係咪你父母嘅簽名？你父母喺呢份協議上面簽名，係咪代表你嘅態度？係咪表明喺事發之後，你同嫌疑人達成和解，同埋接受佢所有安排？唔係咁樣。咁係點樣？我話你知啊，我哋亦同時調查過你嘅父母，你嘅父母證明喺呢份協議上面簽名，既冇受到嫌疑人嘅威逼利誘，亦冇背住你違背你嘅意願，更加冇賣女求榮。但問題嚟啦，你嘅父母接受呢份協議入面所有條件，而家就違背咗你嘅意願，呢一點你點解釋啊？由事發到報警，我從來冇同我父母講過呢件事嘅真相，佢哋唔確定我係咪真係受到傷害。佢哋仲以為你同嫌疑人有特殊關係，所以你就順理成章可以接受嫌疑人送俾你嘅所有嘢，係咪啊？連自己嘅父母都唔知道自己個女同呢個男人係咩關係，你都真係好保護個人私隱啊！嚟啊，講下呢件事。
事發36個鐘之後，你同嫌疑人單獨見面，面對嫌疑人嘅質問，你點解當面否認強姦啊？嗰陣我唔知應該點做，就同佢講大話，講假話。都呢個時候啦，你仲唔講真話？咁佢點會知佢係強姦你啊？阿明，去睇下趙尋，有啲唔妥啊！Madam， 我唔想告啦，我同你講啊，呢單案就會因為受害人模糊曖昧、自相矛盾嘅態度，造成雙方有咁極端嘅認知，跟住喺成件事嘅發展過程入邊，令嫌疑人引起誤解。佢哋化妝扮到靚一靚，就係想令人產生慾望邪念啫嘛。邊個叫佢哋低胸短裙、衣着暴露？佢哋咁樣着就係為咗挑逗男人，引人犯罪。啱明你咩意思啊？你講嘅嘢同我講嘅有咩分別？你而家咩態度啊？啊？我有講錯咩？冇，佢唔係完美受害人，就因為佢唔係完美受害人，先令到你哋調查嗰陣綁手綁腳，你冇理由唔知噶。你對完美受害人嘅定義係咩啊？一個貞潔烈女搏命反抗、遍體鱗傷、九死一生咁保持貞操，係咪咁樣先符合你對強姦受害人嘅道德標準？如果佢做唔到道德完美無缺，行為冇得指責，更加冇殊死搏鬥，甚至佢仲有正常嘅生理反應，咁佢嘅指控就一定係被質疑、被否定，係咪咁啊？阿明啊，你今次係俾女性嘅感性操控咗，你所有嘅判斷全部都俾預設影響。你諗下，就算你唔問，我唔問，將來檢察官、法官會唔會好似我咁質問佢？會唔會？今日佢連我都受唔住，將來佢點樣面對檢察官、法官啊？尤其係被告辯護律師嘅法庭質問。眼明，秦大，坐啦，唔好嬲，冷靜下先，坐。哎呀，坐低啦，講少兩句。嚟，坐，有事慢慢講，好冇？阿爺，我唔知佢想點，我唔知晏明將來仲會搞啲咩花臣出嚟啊！對住支隊長嘅意見當耳邊風。我同你講，呢單案由一開始就已經證據不足，受害者根本攞唔出佢俾人強姦嘅證據。佢點解報警啊？動機係咩啊？我諗得佢自己先最清楚，而你今次咁執着，我當然相信你一定有自己嘅道理。仲有啊，呢個唔係我嘅意思，係支隊長嘅決定，命令你到此為止，終止調查，聽到未啊？係咁多。秦大，眼明，你啲脾氣真係。
誒，林律師，要你等啦。你好啊，嚴隊長。你好，嚴隊長。坐。嚴隊長，我認為呢單案證據不足，唔具備移送檢察起訴嘅條件，符合警方機關辦理刑事案件程序規定入面第186條嘅設案規定，應該終止調查，唔追究嫌疑人嘅刑事責任。所以我代表嫌疑人向警方機關申請銷案同釋放證明。我就係想同你講，分局決定咗對成功強姦案終止調查，撤銷案件。嚴隊長，我想代表我嘅委託人成功先生，請求警察當局透過官方網站向大眾公布刑事銷案嘅結果，以正視聽。我哋會㗎喇。真係唔該晒。唔該。你嘅銷案決定書。恭喜！多謝你，多謝。啊，跟我入去，好好慶祝啊！我哋以熱烈嘅掌聲歡迎成董。林口律師，請你同我一齊上去。我都要。梗係嚟。嚟，我數1、2、3，同我一齊揭開塊紅布，好冇？好。1、2、3。點啊？驚訝咧！我要同大家講，呢13日我經歷咗啲乜嘢，同林肯律師點解值呢個價？成董，我可唔可以落翻去？梗係可以，請。短短13日，刑事訴訟代理得到500萬，喺全國真係數一數二。你哋可能對咁貴嘅律師費好驚訝，但係你哋唔知道呢13日裏面，林肯做咗啲乜嘢？如果冇佢，還我清白，絕對冇可能短短13日就完成，可能係要半年、1年，甚至2年嘅時間。一般人嘅概念，律師只有喺開庭辯護嗰陣，先可以彰顯到佢嘅價值。但係林肯令我見識到一位優秀嘅律師，絕對唔會坐喺度等法庭刑事開庭嘅通知書，被動應訴，而係會提前調查。事發嘅第一時間，大家聽清楚啦吓，我係講緊事發，而唔係案發。事發嘅第一時間，林肯就開始搜集證據。當警方立案之後，林肯提供嘅每一份證據都係反擊嗰啲指控我嘅證據。就係因為佢嘅提前調查，令我唔使被逮捕、被起訴，唔使上庭。多謝你。你哋都係我嘅至愛親朋，同我情同一心。但係你哋絕對感受唔到呢13日入邊每一分每一秒對我嘅煎熬。老實講啊，喺看守所，我承認我有過輕生嘅念頭，但係林肯係黑暗中嘅一道光，佢令一個社會性死亡嘅人死而復生，佢拯救嘅
除咗我嘅性命，仲有我嘅名譽，所以兩樣嘢加埋500萬根本唔夠。我唔介意再收多啲㗎。嚟，我嘅至愛親朋，拎起酒杯，同我一齊敬親愛嘅林冚一杯。好。林冚，多謝你。多謝你咁慷慨，唔使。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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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晒，恭喜，多謝多謝，好，多謝。等陣，大家注意，而家進入下一個環節。各位，我前半生贏過好多榮耀，但係同呢2張紙比起嚟，唔算啲咩。一張係撤銷案件決定書，另一張係釋放通知書。劫後餘生令我明白咗一件事：名譽如命。以後我愛惜我自己嘅名譽，就好似珍惜我自己嘅生命。唔夠半個月嘅時間，我嘅事業、個人生活都發生咗重大嘅變化。好彩我翻嚟啦，翻嚟當初被逼離開嘅地方，所以喺度我向大家承諾，我會用最高嘅效率、最短嘅時間，令我嘅企業經營同個人嘅生活翻正常嘅軌道。好，俾杯酒我。最後，我提議，為咗大成嘅未來，乾杯！乾杯！辛苦你啦，多謝。點解師傅冇嚟嘅？佢好似接咗一單新案件，叫我同你講聲。哦，今日真係佢應該好開心啦。佢話翻嚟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哋都明啦，我又點會唔明啊？咁你點諗啊？正常做嘢，一切如常。你嘅如常可能同佢嘅如常唔同喎，可能係另一場腥風血雨。睇嚟成董已經覺得佢自己咩事都冇啦。林冚呢？喺嗰度啊。咁我去攞啲嘢食吓。坐。你好，冇唔高興係嘛？做咩一個人喺度嘅？冇。有件事咁啱，想同你傾下嘅。好。雖然已經停止調查，但係你要知道呢件事係仲未完嘅。我梗係知啦。我有個諗法。你有咩諗法啊？直接講啦，我會全部照做。我希望你可以對趙尋出一份協議，協議嘅內容係雙方唔可以對外透露事件經過同調查嘅細節，亦唔再對任何人提起或者談論呢件事。亦唔會對外透露對方嘅資訊同私隱，可以幫呢份協議定翻一個期限，期限可以係永遠，直到離世。我知道，即係所謂嘅封口協議，係咪？唔透露個人嘅資訊同埋私隱呢一點，應該係為咗保護佢嘅，係咪？呢點保護佢，亦都係保護你啊！你諗下，你哋雙方保持沉默，等大眾冇食花生嘅機會，亦可以平息輿論。我覺得呢件事要盡快喺大眾嘅視線消失，咁樣就可以快速咁降低負面嘅影響。哎呀，真係唱衰人就唔使本啊！要還清白就要做到牛。佢真係俾警方同媒體保護得好好，進退自如，咩事都冇。唔係啊，成東，你諗下，調查結束咗，趙尋對保密就冇晒限制噶啦。萬一，我話萬一啊，佢走咗去同媒體或者喺網上爆料，操控輿論，然後都可以亂作噶嘛，
亂作就可以誤導輿論，咁樣對你個人同公司嘅名譽嚟講，都係持續性嘅負面傷害。佢咁做搏咩啊？你唔可以排除除咗金錢利益之外嘅需求噶，譬如話法律唔判就等輿論嚟判，又或者佢想出名，或者係想多啲人識，諸如此類咯。但係法律而家企喺我呢邊喎，佢操縱媒體，唔驚會禍及自己咩？如果唔驚嘅話，咁佢咪試下咯。以我對佢嘅了解咧，我覺得佢係唔會嘅。但係凡事係冇絕對噶嘛，我唔敢寫包單。我而家都唔敢再信呢一個人啦。佢已經唔係我當初識嘅嗰個妹妹仔嚟啦。如果趙尋佢應承簽封口協議，提出金錢訴求嘅話，你哋可以商量個指定嘅金額，但係呢筆錢要有一個非常清楚嘅。對於呢筆錢要有一個非常清楚嘅界定，只係限於你對趙尋承擔約束責任嘅感謝，而唔代表透過任何方式同佢道歉而產生嘅金錢賠償。我點解要俾錢佢啊？之前我心甘情願俾佢，佢唔要，而家搞到我身敗名裂，我仲要俾佢？應該佢賠俾我啊，要賠翻。唉，算啦，唔講啦。成東，呢一筆錢係對封後實質嘅約束，咁樣就應該可以完咗呢一件事。不如你仔細啲諗下啦。好啦，我仔細考慮完之後再答覆你。好。咁我走先啦，我有啲攰。好。林媽媽，你真係好叻啊！邊係咧？應該嘅，玩得開心啲啊！好，咁送啦。哼。成功，我嚟同你哋一齊飲杯，乾杯！辛苦晒啊！Madam， 我都估唔到個結果會係咁樣，但係我覺得你已經做得好好噶啦，師姐真係唔使咁。而家呢個結果唔係你費盡心思、絞盡腦汁想得到嘅咩？
真係唔使同我講呢啲嘢喎。我只係按照法律程序履行我辯護律師嘅職責啫。你嘅律師職責就係利用俾我哋提前介入嘅時間優勢，利用你嘅性別認知優勢，揾到甚至係設計令趙尋主動暴露佢嘅弱點，再對佢嚟個致命一擊，係咪？好假咯你！你哋背後做咗啲咩？你會唔知咩？我做咗啲咩啊？你咩意思？又係呢個樣，最叻詐傻扮懵。師姐喺法學院度今日10幾年啦，一直扮白蓮花唔攰嘅咩？我只係履行我做律師嘅職責，點解會變成對我人身攻擊嘅？你知道我講咩噶？因為你每次都用唔正當手段。當初喺文禮，你一步登天，有人撐腰享受嗰啲資源，你應該好清楚。而家又用法律去服務有權有勢嘅人，你個心過唔過意得去啊？定係因為你都係潛規則嘅利益者，享受慣同權勢之間嘅互惠互利，所以你就出心出力咁幫佢哋脫罪？我做嘅一切就係為咗護送呢個女仔可以行得遠啲，保護佢由派出所行到去檢察院，再走入法庭，令佢可以喺更大空間面對更多人，講自己內心真實嘅感受出嚟。就算最後佢得唔到想要嘅判決，強姦案最大嘅意義唔單止係告贏係勝訴，更加係要企出嚟發聲，等受害者有機會講自己被侵害嘅經歷出嚟。無論批判，抑或相信，定係支持，就算法律冇用，正義冇企喺佢哋嗰邊，任何強權對弱者嘅剝奪侵害，唔止包括性侵，仲有精神欺凌、人格貶低。如果法律唔可以阻止佢哋，公序良俗唔可以限制佢哋，道德譴責對佢哋形同虛設，佢哋就會喺每個職場、每個人嘅生活任意妄為，變成合理，成為習慣。我哋可以做啲咩啊？我只可以做到呢度。而你大名鼎鼎嘅林律師，你做咗啲咩啊？其實呢幾年有樣嘢我諗極都諗唔通。你咁本事喺文禮，你係我哋法學院師弟師妹眼中無所不能嘅師姐，你根本唔需要借助其他人嘅力量，你應該係嗰種憑自己實力一路過關，連捷徑鋪到你腳前，你都會一腳踢開嘅超人。點解你仲要行佢鋪俾你嘅捷徑？如果每個好似你咁嘅女性榜樣都淨係行捷徑嘅話，咁我哋呢啲平凡人，我哋點算啊？
你點解翻咗嚟嘅？你唔去健身嘅咩？我翻嚟攞嘢，我見你間房着咗燈。做咩啊？唔舒服啊？你唔係贏咗咩？做咩仲悶悶不樂噶？贏咗咩？你做咩啊？今日唔係我生日喎。我宣布一個好消息助下慶啦嚇！大成財務今朝過咗500萬嚟我哋公司戶口啊！林律師繼續擴大本年度律師樓收入第1名嘅優勢。未講完，我同你哋講啊，聽住啊，千祈唔好自暴自棄，一定要努力追住佢啊！肅靜，我再宣布一個好消息，雙喜臨門，好唔好？好。律師協會啱啱發出通知，林冚當選10大優秀律師。係咪真㗎？自己睇啦。呢個唔單止係林冚個人嘅榮譽，亦都係我哋大正律師樓集體嘅榮譽。請林律師講幾句，當係頒獎典禮彩排。多謝師父栽培。多謝大家一直嘅幫助。我仍然會繼續努力，多謝。林冚做得好啊！長到你啦。係啊，係咁嘅。好今日係我哋大正雙喜臨門嘅日子，師傅放血啊，派利是啊！派利是，派利是，人人有份，人人有份啊！多謝。
證，可以開門。歡迎翻嚟。吓？你點會喺度㗎？通過驗證，可以開門。歡迎翻嚟。吓？你點會喺度㗎？阿冚，阿爸阿媽，你哋點會嚟嘅？阿爸，你收咗嚟啊！俾我睇下你整親邊度？後腦啊！哦，冇事啊媽，咩內傷外傷後遺症咩都冇啊，而且仲聰明咗添啊！你呢個女啊，硬係亂咁嚟，都唔知似邊個。我同你媽都不知幾擔心，嚟嗰陣都囉囉攣啊！邊個話你哋知㗎？佢？仲有老闆叫㗎。晨咁早，好壞消息一次過嚟，搞到我哋不知幾緊張啊！你阿媽咩都唔講，執好晒行李就拉住我過嚟，為俾個驚喜你啊！你去接佢哋㗎？你哋而家都直接聯絡啦？輝仔一早係自己人啦，快啲洗手食飯！快啲洗手食飯啦！你拎走佢啦。哦，嚟放呢度，拎走。哦，等我嚟啊。好。我哋乾杯！乾杯！恭喜師傅！唉，10大律師，唉，雖然我同你阿爸都係法律界，但係我哋呢世人啊，連掹車邊都掹唔到。邊個話㗎？我哋個女攞到，就等於我掹到，咁都係因為有我啲強大嘅遺傳基因。係我嘅遺傳基因力挽狂瀾，你嘅遺傳基因都係不良嘅基因。你講咩啊？呢個功勞你有一半，你都有一半。啊，咁我要敬世伯伯母嘅強大基因。多謝。阿冚啊，阿爸阿媽都知道呢個獎啊，係你用咗10年，日日都好努力咁奮鬥攞翻嚟嘅。我可以做證㗎。阿爸阿媽冇本事，冇人脈，冇資源，咩都俾唔到你，唔可以令你贏在起跑線，仲差啲害咗你添啊！講咩啊？今日咁開心，做咩講呢啲嘢啊？唔講。阿爸，今日呢一條魚好靚喎，係咪你整㗎？梗係啦，你哋試下呢啲啊，呢啲係大葱油，我新創嘅秘方啊，嚟試下啊！世伯，條魚好好味啊，超好味啊！係咧，你轉頭要教下我點樣整到咁好味。好，我實教你嘅啊！嚟，咁我多謝你先啦。好。有冇咁誇張啊？仲要超好味？真係超好味嘛！你一陣唔好揸車翻屋企啊！我叫代駕。係啦。我已經安排好晒啦。頒獎典禮嗰日，我嚟接兩路，陪佢哋去會場，全程照顧。你咧就專注演講，負責威嘅，要有咁威得咁威。點樣啊？好，嚟。再嚟多下，再嚟多下。輝仔真係細心啊，諗得咁周到。伯母你咁講，我會怕醜噶，我就用汽水代酒，自己乾一杯。師傅，我幫你摸下。哎呀，呢度空氣真係好啊！你呢度嘅環境真係唔錯，啲花都種得幾靚，
阿巧，我想同你傾下偈啊，會唔會阻住你啊？唔會，我咁啱都想唞下。我幫你問啦，你係咪想問我有冇拍拖，會唔會結婚，幾時結婚啊？你真係了解阿媽。啊，而家冇。吓？咩都冇啊？咩都冇。咁嗰個係你知咩啊？輝仔啊，康輝？康輝係我嘅同事。你係咪覺得佢細過你啊？姊弟戀而家好普通嘅啫嘛。哎呀，唔係因為佢細，我哋做嘢配合得好好，好有默契，同埋我又覺得佢人品好，所以我先同佢做朋友。咁你係咪你唔拍拖係咪因為以前嘅事影響到你啊？啊，唔係，絕對唔係。咁你唔可以成世都一個人噶嘛？咁你覺得我而家嘅生活點樣啊？好好啊，我都羨慕你。咪係咯，我而家過得非常充實啊！但係咧，我冇抗拒拍拖，亦都唔抗拒結婚。但係呢啲嘢要睇緣分噶嘛，係唔係？咁你見到啱心水嘅，千祈唔好走寶啊！我就梗係唔會走寶啦。你都唔知我幾羨慕你同阿爸咁樣。唉，咁好啦，我同你阿爸好注意飲食，保持身體健康，盡量唔好煩到你，盡量長命啲，陪你耐啲。係咯，你哋兩個而家身體健康，我開心就已經好好噶啦。喂，成董。喂，林冚。吓。聽日得閒見個面咯。好 ，OK。就你時間啦，咩時間嚟都得。我一直喺屋企，我而家係個閒人。係咪聽日啊？好，拜拜。係嗰個成董？網上啲人講你幫有錢人洗白。媽，你都讀法律噶嘛？喺律師嘅角度，我只係認定證據呈現嘅法律事實，係咪？係，你一定要堅持自己做人嘅原則同職業操守。咁就梗係啦。你係咪入去同我阿爸報告下我哋傾咗啲乜嘢啊？佢企得咁遠，聽唔清楚噶。好夜啦，你早啲瞓啦。好，我知啦。阿涵，買俾你啲面膜記得敷啊！好，多謝阿媽。你點解要拒絕名人俾你讀博士嘅資格啊？人哋整好晒你啲申請資料，交晒上去啦，只係叫你去做個樣，參加一個筆試面試，你居然就匿埋，死都唔肯去，搞到名人四圍咁揾你，你究竟搞咩啊？我同你阿爸諗極都諗唔明，你點解要拒絕啫？你做咩同名人關係搞到咁僵啊？你係咪想我同你阿爸同佢連朋友都冇得做啊？哦，呢3年啊，名人一直咁照顧你，對你如珠如寶，仲鋪咗一條金光大道俾你行。身為舊同學，我同你阿媽真係感恩大德。但係點解你咁唔識諗啊？吓，你細個嗰陣，阿爸教過你做人唔可以忘恩負義噶嘛？你個腦究竟諗乜嘢噶？你係咪讀書讀壞咗個腦啊？係啊，答我啦！阿媽，我老實同你哋講，讀碩士第1年，佢就開始騷擾我。咩話？我1分鐘都唔想再對住佢。
你點會喺度噶？你快啲翻屋企啦！阿爸，你去燕州做乜嘢啊？大件事你唔好嚟啦！求下你唔好理啦！呢3年我有叫過你理我啲嘢咩？阿爸，我咁難得先捱過咗，你就等呢件事過去，俾我忘記啦，好唔好啊？我求下你，阿爸，阿爸你走啦！我求下你，阿爸，好唔好啊？我求下你啊！走啦！阿冚，阿爸阿媽冇能力幫你創造更好嘅機會，我哋只係想叫佢將你送去我哋送唔到嘅地方，但係估唔到佢會。阿爸阿媽，我哋唔使靠任何人，靠自己都可以好好㗎。相信我。成先生，林律師嚟咗啊！哦，請佢入嚟。係。成棟，係。你約我嚟，係咪諗清楚我嘅建議啦？吓？咩建議啊？哦，我希望你同趙尋簽一份約束協議。哦，封口協議。係，我記得啦。啊。你唔係傾呢件事噶？嗰件事唔急，遲下先啦。而家我要委託你做一件更加重要嘅事，幫我約一約趙尋，我要見佢。目前呢個階段，我而家見佢冇法律限制㗎嗬。哦，咁又冇。你唔係嫌疑人，佢唔係受害者，你哋有自由見面嘅權利。但係解除嫌疑嘅嫌疑人咁急住想見指控佢嘅受害人，你覺得好奇怪係咪啊？係。你哋兩個見面應該透過律師或者中間人會好啲，避免你哋雙方直接接觸。唔使要中間人，我要親自見佢，面對面見佢，我要望住佢對眼，親耳聽佢講。你幫我約佢。咁如果佢問我你要講啲乜嘢，我又點答佢呢？你話俾佢知，法律澄清咗我同佢之間嘅事，我同佢之間都需要一個澄清。呢個係我誠懇嘅請求。但係我唔保證可以說服到佢。你一定得嘅，千方百計。用你嘅智慧，你嘅口才。好，咁我試下。仲有，如果佢擔心人身安全嘅話，你同佢講，佢可以帶一個人嚟陪佢，只限於佢阿爸阿媽或者佢揾嘅律師，其他人我拒絕。明白。邊個啊？你好啊，趙先生，我係林冚。有咩事啊？我受委託嚟同趙尋傾下嘅。俾佢入嚟。關於成功先生想見你嘅目的，我已經清楚轉達。至於佢想同你講啲乜嘢，我覺得佢希望係可以同你面對面。佢委託你嚟，係想你千方百計咁說服我，唔想我斷言拒絕，係咪？佢當然希望咁樣啦。但係你冇盡力說服我。
你有咩建議啊？我冇任何建議可以俾你。你覺得我一定會拒絕你？話佢知，我應承見佢。好，但係我有個條件，有一個人一定要在場，我都會錄音錄影。邊個？你希望我在場？係你。喂，成董，傾成點啊？佢同意見面，但係有一個條件。咩條件啊？佢希望我在場。咁啊，最好不過啦。我即刻叫李怡安排時間地點。冇，就聽日啦。好，咁你決定咗地點就話俾我知啦，我去接佢。佢希望你在場，佢咁信你啊？將我嘅律師當係自己嘅律師。哦，我冇其他意思嘅。你幫我做嘢，仲可以令對方咁信你，咁樣可以更加維護到我嘅權益。咁犀利嘅事，得你林冚可以做到嘅啫。好，咁就聽日見啦。聽日見。你搞到我好慘，你知唔知？對唔住。唔使驚，嚟，過嚟坐呢度，唔使驚㗎。坐啦。對唔住，呢啲唔係我準備好嘅開場白，呢啲咁爛嘅台詞，你唔使錄音啦。等陣林律師會將錄音原版俾你。遵照雙方嘅要求，今日嘅見面，我會全程錄音。亦會遵照雙方意願，我會全程在場。我頭先喺個心度計過，由嗰一晚到今日，總共17日，但係所有嘢都唔同晒。對唔住，呢啲都唔係我想講嘅嘢。因為你，我失去咗6日嘅自由。喺呢6日裏邊，我度日如年。我覺得仲長過我自己嘅上半生。我喺入邊諗咗個問題，但係諗極都諗唔明，所以今日想親口問你，你點解要告我？話我強姦咗你？由我升你做高級助理，我就開始追求你，你知㗎？包括嗰一晚喺車度。喺床度，我都好清楚咁話你知，我中意你，想要你，而且唔止問過你一次，你願唔願意？從始至終，你都冇講過一次唔好，亦都冇表現過少少嘅不願意。我有冇講錯？你答我。係。我一廂情願咁認為，你後生細個，
唔識處理呢種唔正常嘅關係，再加上道德嘅約束，我哋身份地位嘅懸殊，你唔可以好熱情咁回應我對你嘅愛，呢啲我都理解。但係後來我發現我好似誤解咗，我眼中嘅你同真實嘅你唔似同一個人，我搞唔清楚邊個係真邊個係假，所以今日約咗你嚟見面，就係想親口問一問你心入面係點樣睇我哋之間嘅關係㗎？對於嗰晚發生嘅事，喺你心入面你係點樣界定㗎？我對你從來都係100%坦誠，你以前點樣做我唔知道，但係今日我希望你對我都要100%坦誠，得唔得啊？我會。咁好，我而家根據時間嘅順序問你幾個我諗唔通嘅問題。嗰日夜晚警察上門現場勘驗嘅時候，你又冇肯定又冇否定，你當時係咪已經諗好咗過幾日就會報警啊？我冇。事發之後嘅第一時間，你覺得自己係咪被強姦？如果你覺得自己係被強姦嘅，點解你當時唔報警呢？警察就喺現場，所以你做嘅嘢只有一個可能性，就係喺第一時間你認為自己唔係被強姦，係咪？所以去到派出所你冇告我留咗一晚就放翻出嚟，呢件事就合情合理啦。我覺得啱唔啱啊？第二日你阿爸走嚟大城當眾襲擊我即刻就約你同你單獨見面，你當住我面細神劈完話冇同任何人講過，我強迫過你，係咪？我信你，當時真係好心痛你，唔想你喺大庭廣眾之下受到傷害，於是我就出錢出力安排你同埋你嘅父母一齊出國生活。我覺得呢個係我嘅責任。出咗事之後，第一時間我要保護你，仲有你屋企人。我唔係得把口講，而係我真係咁樣做。我尊重你，徵求你嘅意見，你當時都係應承嘅，係咪？你嘅父母都同意喺協議書上面簽埋名，點解又反口啊？啊？如果唔同意嘅話，我提出嘅時候你就可以拒絕啦。點解當時唔拒絕？要去機場啦，就嚟出國啦，你又反口啦，造成一種好似你俾人綁架、俾人威逼咁，點解啊？再到後來，你去咗報警，完全顛覆咗我對你嘅認知。我對我哋之間以前發生嘅所有事，邊樣係真嘅，邊樣係假嘅，完全冇晒判斷力啦。失去自由嗰6日，我第一次對自己嘅人生失去咗掌控力，亦感受到一種強烈嘅絕望無助。我做咗大半世人，經歷過好多風雨，唯獨呢一次令我出乎意料之外。我問咗你咁多嘢，你一個問題都唔想答啊？你嘅情緒反覆無常，你講嘅嘢自打嘴巴，你嘅言行自相矛盾。話你想要錢咩？你只要欣然接受，咁做利益就會最大化。話你求名咩？你只要喺網上自爆，同我嘅嘢好快就會變成一個超級網紅，但係你都冇咁做，唔係求名，唔係求利，你究竟求咩啊？我諗警察都唔會知道。好彩我有專業敏銳嘅律師，用咗唔夠6日嘅時間就查清楚件事嘅真相。唔好唔出聲啦，你唔係想為自己辯解嘅咩？話我知係咪仲有另外一種解釋？
背後有人要你故意抹黑我，你有把柄喺人手上，所以一定要咁樣做，係咪啊？抑或係你喺佢嗰度得到嘅利益，仲多過你喺我度得到嘅，係咪啊？如果呢個係真相嘅話，我唔追究。背後呢個人係邊個，我唔介意，我反而希望你可以得到更加多，否則你就對唔住我受到嘅傷害。冇人指示，冇陰謀陷害。你唔認冇所謂，我講咗唔會追究，唔會為難你。其實法律、警方已經俾咗公眾一個真相，還咗個清白。呢件事對我嚟講已經畫咗句號噶啦。我而家只係想令自己嘅生活快啲步入正軌，翻返去原本嘅軌道。所以我有一個小小嘅請求，你可唔可以問下良心，憑你內心嘅真相做一件小事，寫一份證明書，唔使回避，亦都唔使粉飾，還原件事嘅真相咁就得噶啦。但係要令睇到呢啲文字嘅人知道，我成功並冇強迫你，得唔得？你係要我寫一份反悔書啊？唔係，只係一個澄清嚟啫。你放心，呢樣嘢唔係俾外人睇嘅，都唔會攞俾媒體公開。嚴格嚟講，見到呢樣嘢嘅人唔會超過5個。我可以坦白話你知，係俾我哋大成董事會其他5位董事睇嘅。我一定要俾佢哋個交代，話俾佢哋知我成功，唔係個罪犯。你明唔明我意思？你搞到我差啲身敗名裂，失去咗生命中最重要嘅嘢。如果法律判我有罪，我唔認罪都會受刑。而家法律判我贏咗，但我仲要孭住污名受到懲罰，咁唔公平。解鈴還須繫鈴人，你令我一夜之間失去所有嘢，你就有義務幫我攞翻佢。當然啦，如果你想問我攞錢嘅話，我都唔意外。只要唔過分，我應承你唔講價。唔得，你憑咩講唔得啊？法律有法律嘅真相，你有你嘅。無論法律最後判邊個輸邊個贏，我心入面只有一個真相。我今日嚟就係要話俾你知我心入面嘅真相，等你知道。你心入面仲有個真相？好，講出嚟俾我聽下。你傷害咗我，違背我意願，侵害咗我嘅身體。你對我所做嘅一切，你自以為是，俾我嘅所有好處，我都唔想接受。除此之外，冇其他真相。唔想嘅話，你咪出聲咯。當時點解唔講啊？我就算聽到半聲唔好，我都唔會強迫你。3個月啦，3個月入面點解我連一次唔好都冇聽過啊？我唔敢，我懦弱到足足3個月都喺度迴避、避開你、偷走，一次唔好都唔敢同你講。我驚你，驚到唔敢拒絕你。你驚我乜嘢？你唔知啲人驚你啲乜嘢咩？
你問下自己良心，咁長時間啦，我對你一直都係溫柔呵護，係咪啊？我有冇鬧過你半句啊？有冇黑過你一次面啊？冇啊！溫柔嘅強迫都係強迫。你真係令我開眼界，我見過無數女人，冇見過你呢一種名利人，你點都貪一樣啩？好似你咁反常，咩都唔啱心水，你究竟想要乜嘢啊？我情緒反覆無常，我講嘅嘢自打嘴巴，我言行自相矛盾，我嘅每一個令你所有匪夷所思嘅事，都係真正嘅我。經過咁多日，我逐啲逐啲咁揾翻自己，一步一步咁走向內心嘅真相，去到派出所，最後嚟到呢一度，講自己內心嘅說話出嚟。唔好，我一直以為自己有目的，我承認呢件事令我好羞恥。更羞恥嘅係，我用咗咁長時間先知道自己想要乜嘢，唔想要乜嘢，我唔貪你啲乜嘢。邊個信啊？啊？你講呢啲嘢邊個信啊？我諗連一向同情你嘅警察都唔會相信你呢一番說話。真相喺我自己心入面，其他人信唔信唔重要。重要嘅係，我今日喺你面前已經夠膽說不。由而家開始，我同你再冇任何嘅瓜葛。趙尋，上車，上車啦！我有個諗法，你想唔想聽？去邊啊？可唔可以去報警前嗰晚嘅海邊啊？好。雙方承諾唔對外透露事件嘅經過同調查嘅細節，都唔對任何人講起或者討論呢件事。當然都唔可以透露對方嘅資料同私隱。你哋雙方可以承諾約定一個期限，呢個期限可以係永久，直到雙方離世。當然你都有權利同佢提出一定費用嘅金錢要求，佢一定要一次性支付，但係呢筆費用只限於佢對你承擔約束責任嘅感謝，並唔代表佢以任何名義向你賠罪道歉。金錢支付口費啫。你係有自由去定義呢一筆錢。傳說中嘅封口協議係咪就係咁樣啊？
客觀上對雙方都起到咁樣嘅作用。法律上贏咗都覺得唔夠安全，唔夠穩陣，係咪啊？驚我喺公眾面前講一啲對佢不利嘅說話，係咪？你知道晒我每一個弱點，變成致命一刀，一刀一刀咁殺我，令我無法指控佢，咁樣仲唔夠啊？仲要我永遠收聲，永遠沉默，放棄發聲權利，就算係真相都要吞翻落自己個肚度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真係善始善終，估唔到世上有你呢啲咁犀利嘅律師。成功最好彩嘅就係請咗你做佢嘅律師。記得報警之前，你同我講過，我作為成功嘅代表律師，亦即將成為佢嘅辯護律師。我可以預言你告佢嘅前景並唔樂觀。就以而家嘅證據，你嘅贏面唔大。後嚟嘅每一步都按照你嘅設計咁發展，你好開心啦。警方嘅調查幫我保密，但係我亦都估到，我係俾你嗰幾刀殺死嘅。唔係你最早揾到我叫保安送走上樓嘅人證影片，警方係唔會咁快揭穿我不省人事嘅大話。唔係你防患於未然，先發制人，第二日就錄咗我親口否認強姦嘅關鍵證據，用我自己講嘅嘢推翻我嘅指控，冇可能8日就令調查山窮水盡冇路可走。你好似有隻天眼咁，我嘅每一個漏洞你都一目了然，早過警察揾到佢哋。我輸咗俾你，你令我連檢察院個門口都入唔到。呢個係我嘅職責。你喺度同我解釋啊？唔係，我諗多咗啦。因為我成日感覺到你嘅好意，我猶豫不定，自相矛盾，好似喺大霧入面揾緊自己。但係你就比我自己更加了解我講唔出口嘅說話，你聽得到，你聽得明白。你好少講嘢，好似大霧入面一盞燈，令我毫不猶豫咁衝埋去，一步一步咁行入你設嘅局，但係就忘記咗你係對方嘅辯護律師。封口協議係最後一步啦，嗬？我簽完名，你就完美收工，保證佢永無後患，高枕無憂啦，嗬？我怕曝光。我唔想行出嚟講自己就係指控成功強姦嘅女主角。我知道咁樣做會發生咩事，面對乜嘢，我承受唔到被千夫所指、萬眾審判。我要收埋自己，收埋我嘅屋企人。我唔想講，唔代表我逆來順受，連講嘢嘅權利都要俾人剝奪。呢個係我可以為自己辯護嘅最後一個機會。唔透露事件調查細節，唔透露對方個人資料同私隱，佢都要遵守㗎，嗬？梗係呢份協議約束嘅係雙方，唔係一方對另外一方單向嘅約束。佢唔可以對任何人講我嘅身份同名，佢都要遵守㗎，嗬？梗係。咁如果呢份協議嘅期限係永久，佢呢一世都唔可以對任何人提起我？冇錯。咁呢份協議都係保護我嘅？呢份協議保護嘅係雙方。停止調查之後，你哋保持緘默，封存件事嘅經過。
唔俾大眾食花生，控制社會輿論嘅發酵，再冇方法好過咁樣做噶啦。咁樣可以令你哋盡快擺脫陰影，過翻正常嘅生活。正常嘅生活？乜我仲可以咩？唔理可唔可以，都淨係得一條路，係咩啊？繼續生活落去。等陣，我有一個問題，好想知道你嘅答案。你知道我係唔會答你嘅，但係我都係想問，除咗硬警官，你嘅洞察力係最強，法律俾唔到我想要嘅結果，我已經唔在乎其他人嘅真相啦。除咗你之外，我只係想知道一個人嘅答案。你認為佢係唔係強姦？喺法律從業人員眼中，只有法律嘅事實。咁你心入面呢？你心入面個真相係咩啊？